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雲仔，我已經翻到嚟 Adelaide 啦。後邊就係一部分嘅戰利品，一部分嘅就只係呢度唔包含食嘢食同埋呢個衣物嘅。咁我哋介紹一下我買咗啲咩咧。呢一 part 咧，首先由上面開始。呢一 part 咧就係我哋喺 USJ 買嘅公仔啦。呢啲唔係，呢個係喺個6本木嘅博物館買嘅。呢啲係夾公仔嘅，呢啲咧就係 USJ 啦。USJ 呢個又唔係 USJ 嘅喎，呢個係 BB 嘢嗰度買嘅喎。USJ 咁咧 BB 嘢咧就今次我哋最主要咧就係買 BB 嘢啦。雖然咧其實就唔需要咁早買嘅，但係因為我哋應該都唔會太大再機會短期內去日本買嘢啦，所以我哋就買定晒啦。首先呢，我哋多數呢啲嘢都係 Arca 站嗰度啦，同埋西松屋少少啫，同埋呢個 Uniqlo 咯，呢啲啦，呢個衫仔啦，或者呢差唔多呢啲係80啦，全部咧，我大部分呢啲巾啦，巾咧最主要我哋買咗好多包呢啲紗巾，因為呢啲紗巾咧做咗 research，講話呢啲紗巾好緊，所以買多啲。跟住啲和尚袍啦，兩隻襪啦，個巾咧，你都話食嘢巾啦，呢個係瞓覺嘅，呢個係玩嘢咧。哦，呢個啜鼻水嘅跟住咧最主要咧，大車啊，私家車啦。大家睇下呢個車，雖然呢架車未必呢個 size 咧，專登就睇住上飛機。配件我買啲配件添，呢個配件咧就係貨咧可以呢個車就係我買咗白色。跟住點樣開？開咗之後咧，好快咧！跟住咧鎖匙，跟住咧撳兩個掣，跟住一推，跟住咧一出嚟，開翻就係咁樣咯。呢個好方便，不過咧我覺得咧個屋有少少細，可能咧就未必咧避到好多震咯，所以呢個都係買定先。呢個咧係因為呢個 size 問題，所以我就揀呢一個車啊。跟住咧，我哋有第二樣目的咧，去日本咧，最主要係配眼鏡啊。咁當然我唔係配咗4個眼鏡啦，我哋每人配一個。
就係我喺當期啊藥妝店買嘅嘢啦，當期買個車嘅嘢啦，面膜啊呢啲啦，買咗洗頭水啊、沖涼液啊，一包包呢度幾多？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起碼買7包。跟住又買啲洗面啊，有啲口罩啊，大部分都日本做嘅，咁樣咯。呢個 USJ 嗰個發光盒嚟嘅呢個。例如，呢度仲件衫，好得意個。跟住仲有咧，我哋係有去到呢個河口湖嘅，所以我哋買咗啲河口湖嘅袋仔。啊！跟住呢啲筷子邊度嚟㗎？哦，應該係東京買嘅應該。呢個好特別嘅喎，呢個大家認唔認得出係咩咧？就係媽咪買餸袋啦。但係呢個媽咪買餸袋咧有啲特別嘅喎，你係咪未見過呢個白色咧？全白色嘅媽咪買餸袋。呢個係日本限定嘅喎，有個見唔見到啊？白色個 logo。呢度咧有個唔知係東京鐵塔嘅樣喺度咯，所以呢個係日本限定白色嘅，你唔會見到有其他款咧有白色嘅，又唔係貴好多啫喎，就係咁啦。咁樣就係我哋一部分嘅戰利品啦。咁我哋下一條片我睇下可唔可以上啲食物先。咁啊，中意條片就 subscribe 啦，share 啦，like 啦，讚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